喺學院最大我令我最深刻嘅咧就係同中學傳統學制學嘅學科係非常之唔同。咁啊，過往喺中學學到嘅嘢咧，科目嘅選擇有限啦，基本上係冇得點揀。咁嚟到呢度係因為我係讀副學士先修先嘅，咁一開始嚟到已經係感覺原來係可以學習係可以有咁多嘅科目可以揀。咁喺呢兩年嘅學習入邊，學到唔同嘅理論啦，例如去點樣去睇性別嘅議題啦，或者係電影研究嘅議題啦。咁而除咗喺呢啲文化理論之外，亦都會學到一啲實用性嘅技能啦，例如係點樣用 Premiere 去剪片啦，或者係用 Photoshop 去整一啲 poster 出嚟。咁呢啲我亦都係以前未接觸過啦，亦都係未必相信自己可以做到啦。我諗首先個課程我覺得係好有趣先啦，因為其實我所學嘅嘢咧就中學都冇嘅。咁我學咗即係例如 globalization 啊、gender studies 啊呢啲咁樣。咁我覺得係對我以後喺大學嘅學習都好有幫助。喺呢一年裏邊，Hong Kong Space 俾我最大嘅影響係，我會透過各種各樣嘅功課、匯報、測驗同埋考試。去令我將一啲新嘅知識重新去整理同埋分析，呢啲嘢都係一個 self exploration 嘅過程，而 Hong Kong Space 就係俾到我一樣嘢咯。喺 CC 入邊就會帶我哋由唔同嘅角度去了解創意一回事啦，例如有好多唔同嘅 guest lecture 去教我哋由入邊唔同嘅創作人知道創意其實係嚟自我哋日常嘅生活嘅。而去到而家升讀到香港浸會大學啦，就發覺其實喺 CC 學到嘅嘢都好重要啦。因為我哋會比本校生啦，對於廣告同埋創意嘅認識會更加多同埋更加濃厚啦，所以呢個係我喺 CC 入面最大嘅得著。